喂，講下你哋而家做緊啲乜嘢？我都係向後行緊，倒後咁樣。好，訪問一下你哋先。好啦，第一日返呢個星期4嘅 restaurant 有咩感受？好攰啊，隻腳爆晒。係爆腳。爆腳係啦，好啦，第二位。我已經冇嘢好講啦。冇嘢好講呢個。你抹杯抹到勁痛咯，咩人嚟㗎？好咩滅膠好啊，Go Go Go！而家到 Cookie 姐講下感受，好黑。我講啦，今日翻呢個 restaurant 咧，我係超級極之想爆粗㗎！我以生平全部嘅忍耐力咧，我邊個嚟嘅？車添。邊個嚟㗎？邊個嚟㗎？ Who are you？頭先嗰度嗰啲人叫我哋睇啊！超級無奈啦！而總之家。我依家咧嗰隻腳係好鬼死痛啦，痛到阿媽都唔認得。隻腳先，係痛緊咯，我兩係爆腳。嚟啦，係因為痛好啦，影翻，我哋要向後行。呢度係評論。謝謝